年嘅2月4號星期三嘅中午呢12:35。今日洛杉磯呢就係非常之熱嘅，即係好熱啊，所以我要着翻短袖衫啊。咁我喺嗰個拼多多嘅，喺美國呢個咁嘅拼多多度呢，買咗個行車記錄儀，啲行車記錄儀啊，即係呢隻嘢啦，呢隻嗰啲嘢，20蚊，20幾蚊到啊。我而家呢就係裝上去先，我睇下點裝先。有一樣嘢係裝喺邊度呢？呢度有個嗰啲咁嘅睇個配件啊，我而家就未知道佢呢個係點樣嘅。哦，係咁樣。呢個行車記錄儀係咁樣，好簡單。不過唔知佢有冇卡，而家唔知佢有冇卡呢？冇添，佢冇卡俾我，即係我自己去買咯，都唔贈送個卡嘅。呢有幾張乜呢啲？睇下先，有啲係張咩嚟嘅？呢係啲貼紙嚟嘅，類似貼紙。自己去整唔到，自己去黏，整黏。咁多張嘅，2張啊！即係自己去貼啊！呢啲嘢好似貼啊，大細都係咁樣，自己剪啦，自己剪。咁唔好理住佢先，大概佢有呢樣嘢，可能係自己咁嘅嘢喺度咯，咁樣。我知道啲行車記錄儀咧，佢又唔一定係使整到咁咩嘅，要吸住咁樣吸住入個蓋。我就貪佢咩咧？貪佢有 WiFi，可以手機嗰度可以查得到，咁就好啦。即係手機咁樣，最好能夠即係話有啲咩嘢錄像啊，即係都好咁樣啊，整喺呢度。黐喺邊度咧？咁啊？係喎，咁樣，佢黐喺呢度，即係用呢個咁嘅嘢咁樣，咁大個鏡係咁樣嘅意思咧。但係佢而家咧就係冇一個卡咧，個卡我要揾翻我嗰啲咁嘅卡先得。呢個都睇上去好似最新款咁樣。睇上去好似最新款，就唔知係唔係呢個嘢。咁呢個說明書啊，有排睇個說明書，咁拆出嚟又頂出嚟，咁掹出嚟。呢個係咩嚟嘅？AV 呢個 AV 啊，我唔知咩叫 AV。呢有啲掣 AV 啊。佢又冇條繩俾我， AV 都冇用啊！點解冇條繩？冇條啲乜嘢？有冇中文？佢又要下載個乜？佢有個 APP 嘅都好，APP。佢又冇個咩都冇個卡嘅。
我嗰個咩儲存卡，我要揾到人先。呢個咁嘅嘢，啲配件執好佢先。咁樣咧，咁我先整好呢個先。你有個啱唔啱㗎？佢點解會幾錯咗我，或者會咁樣嘅？呢個之前放喺呢度，咁呢度呢個嘢，呢個冇咩作用。哦，兩種電線都得，我明白。佢攞舊嘅嘢可以，攞新嘅嘢可以，即係一樣。兩種線，明白。我吊喺度，兩種可以。咁我插一插佢先，插一插呢個咁嘅掣，我掹除先嗱。呢個咁樣整，睇上去好幾好睇。着住先，我着下先。着邊？因為好鬼清，又好清啊！又幾好啊！不過問題咧就係睇佢點設置先啊？有乜設置嘅？佢有時間，呢度咁。我呢個關機、開機，跟住就錄啊，咁一整呢度一整，咁0.幾，我有設置時間㗎。佢唔知係咩文件，睇上去又幾好用，又幾鍾意下佢啲件關。呢個係咩？咁100P，我只要揀。揀個 P 數，呢個卡，30日 WiFi 點啊？我整個 WiFi 點啊？咁嘅 P 數，咁嘅嘢，打開嚟，佢點啊？我到呢先。
唔開嘅。哦，呢度調呢個72P， 100P 1000幾720P， 呢點呢？睇下點？2分鐘、3分鐘、3分鐘，咩意思3分鐘呢？我都唔知咩3分鐘。哦，呢可能入邊只能夠錄3分鐘嘅嘢。睇先呢個，睇先呢個。哦，呢個負1負3。佢光猛啫，仲有呢個。哦，可以整2個先。時間咁簡單嘅咩日期？要咁樣，2026年。26年，跟住就，唔得嘅，26，18年26，咁1、2月啦，2、2月。今日幾號？4號。4號。今天中午12點。12點50分48。都要慢慢調嘅。上面先。
都50分，48、50分，好，50分得啦，咁OK。哎呦，先冇確定 OK 啊，咁啊真係麻煩。咁6，好在我而家識調嗰啲2。調下個時間要耐性嘅。要慢慢調，12點50分。51，跟住呢個，係啦，咁就得，好得 ，OK 得。原來咁樣係呢個。我就裝喺呢個位置先，拍咗17分鐘啊！呢隻咁嘅嘢，乜嘢整喺度？呢個就係咁。嗱，我基本上搞好咗，我放咗喺上面呢個地方，掛咗喺呢個地方，然後跟住咧，我走線咧就整喺呢度，之後呢個再落呢度，然後呢條線喺呢度。呢條線咁樣，呢度接住佢度，就基本上可以啊。咁我到時放下呢個卡得唔得先？呢個卡要放入邊先得。咁我大功告成，呢樣嘢就睇好，不過效果幾好。如果係有 MP4 就好啦。如果 MP4 嗰啲文件，咁啊可以隨時都，如果有啲咩嘢突發事件啊咁樣，去錄得落嚟咧，都可以取出嚟去乜嘢嘢，唔錯嘅。